我叫天娜，50歲退咗休。我屋企人因為有好多係移民咗嘅，我一個人，我而家係獨居老人啊，20幾年義工服務㗎啦。我自己都係長者，所以服務長者係最多嘅。我係一家三口咯，獨女咯，一個女湊2個父母咯，我冇兄弟姊妹嘅。要唔要眼罩啊？我之前我未揾到阿偉生佢哋嘅時候，我都諗住自己整㗎。阿偉生話唔識都要識試下咯，想慳錢嘅就咁樣咯。我個資源係咁多嘅啫嘛，我俾唔到咁多㗎嘛。唔係就我呢一間啊，我8個我隔離左右都係。咁我哋如果你話做得好靚咧，就你揾裝修師傅啦，佢重新同你個序咧，你要搬走晒啲嘢，玩下手要1個禮拜，因為唔得，我湊住2個老人家，你帶佢哋成個禮拜去邊啫？我哋用呢個叫防漏膜，一層保護膜嚟嘅，佢直情係將嗰啲灰有乜嘢可以掹死啊，好似個 mask 咁樣。咁呢個效果雖然就唔會好平滑，但係就即係又都算係接受得到咯。係啊，接受到，即係我都話好簡單，開頭都諗住咁樣。佢哋直情講啊，你冇搞錯，你啲嘢都唔係裝修嚟嘅，你啲嘢我係唔係裝修，我哋維修㗎咋。總之個長者之後仲用得過，唔使成日跌落嚟咁咪得咯。10年前退休之後咧，就開始諗下，即係50歲以上嘅人點樣可以貢獻社會，或者令到個退休生活更加充實啦。同幾個朋友一齊咧，成立咗一個小修善大義嘅計劃，就專門咧就招募啲退休人士做我哋嘅義工，咁咧就可以訓練佢咧做一啲家居維修嘅基本知識。目標咧就係服務啲獨居長者，因為咧獨居長者好多時而家面對嘅情況，屋企如果有少少要維修嘅嘢咧，就好難揾師傅做嘅，銀碼唔會太大啦。亦都嫌麻煩嘅，係好濕碎咯。2020年開始，差不多100個嘅義工幫手啦。義工年齡最大啊，有成76歲啦。女工我係最大㗎啦，感恩嘅我好健康嘅，冇擔心嘅。我次次都擒高擒低嘅，我平時跑步啊乜嘢都冇問題嘅。我做過領跑員，不論係視障啊、智障啊、聾啞人士啊、剪髮服務啊、探訪啊、西醫陪診輔導啊嗰啲我都有做嘅，700個咯，20幾年義工服務㗎啦。咁我哋本身所有義工咧都唔係叫科班出身嘅，我哋都係有興趣嘅啫，做呢啲就係啲 DIY 簡簡單單，你都會喺屋企做得到㗎啦。揾人培訓過嘅。教你游嗰陣時啊，譬如游咁唔好整到周圍都係啊，慢慢啊，呢啲技巧咯。即係基本維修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我哋提倡咧，就係一啲保障啦，就係幫公公婆婆裝啲扶手啊、床欄有用嘅層板啊，或者掛鈎咧，俾佢哋即係有多啲嘅儲物嘅空間咯。咁第4樣嘢最緊要咧就係關愛啦。有啲就好開朗嘅，有啲就比較沉悶啲，即係嗰啲屬隱蔽長者啊，要去探佢咯，要同佢傾偈咯，俾到佢有個信任啊，佢肯同你講心事啊咁咯。最深印象就係有幾個自殺 case 咯。當嗰一剎那間咧，佢想睇唔開，如果有人同佢傾訴，而你又可以聆聽咧，同佢輔導下咧。佢嗰個舒緩咧就會幫助到佢，嗰剎那間就挽救咗佢嘅生命啊！做呢啲維修隊都係㗎，突然間啲燈黑掹掹，我哋去到同佢換咗之後，佢開咗盞燈，哇，好光啊！佢嗰一剎那間得到一種光明，係好開心嘅。年輕人。我諗佢哋應該一直都以為退咗休咪乜都唔使做咯。60歲退休啊，65歲做到75歲嗰啲，其實嗰10年時間都好精壯嘅。咁其實佢哋有氣有力咯，以老護老啦，即係我哋可以後生嘅老人家，譬如50歲 young old 可以服務啲長者更加老年㗎啦。心態上邊咧，即係令到更多人覺得退而不休咯。
我屋企人因為有好多係移民咗嘅，我一個人，我而家係獨居老人啊，唔好韞喺屋企，因為坐得耐咧，個人會悶，同埋咧會胡思亂想㗎。有能力嘅就出去做下義工，或者街坊鄰里聯繫下啦，參加下社區嘅運動啦，俾自己可以有多姿多彩嘅生活，自己有精神寄託，非常感恩。